碼頭啊？今日天氣好好啊！你入咗油未啊 ，Percy？我入晒油㗎啦，同埋我 check 咗機件㗎啦。Percy 啊，今日條橋咧壞壞地啊，你過橋時小心啲啊！我會小心啲㗎啦，多謝晒你啊，Murdoch。噗噗。係時候都輪到我出發啦！噗噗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橋爛咗啦！我撞車啊！呢個時候翻蚊聲出動啦！消防車都冇辦法救到 Percy 喎。消防員檢查 Percy 嘅情況之後，要出動超級鏟泥車。鏟泥車嘗試啊用巨鏟升返去條橋喎。工程人員終於修好條橋啦 ，Percy 可以安全離開啦。